Hello，我係 Terence，唔知道大家咧中唔中意將屋企啲電器啊，又或者係一啲嘅電子嘅產品咧，去到拆開佢嚟到睇下咧。我自己細個嘅時候咧，就好中意將啲收音機啊，或者係啲電器咧拆開佢睇下裏邊有啲乜嘢嘅。嗱咁不過咧啲高科技嘢咧，我就梗係完全未拆過啦，好貴噶嘛。咁今次咧就有機會啦，成部 G7X 啊可以俾我拆開啊！其實咧係因為我有位朋友，佢去旅行嘅時候咧，係我唔知佢點用啊，真係成部 G7X 咧俾佢整壞咗，咁拎去維修咧都話算啦，唔好整啦，整唔到噶啦，都已經係咁，所以咧佢就俾我嘗試一下咧，俾我拆開，因為佢知道我有拍影片啊，咁所以咧佢想我拆開佢，俾各位觀眾咧去到睇一睇啦。嗱不過咧其實我自己就唔係專業拆相機㗎。咁所以咧，我都係純粹將佢拆開佢，然之後咧，俾一啲對拆開相機咧有興趣嘅朋友咧去到睇嘅啫呢條影片。好啦，咁唔好講咁多啦，我而家咧即刻去拆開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相機就拆完啦，都真係啦，最好咧就係自己咧愛錫下自己嘅相機，唔好搞到咁樣啊嘛。我自己咧就會將啲相機咧平時都揾個好靚嘅相機盒咧，去到合好佢先至帶出街嘅。咁同埋如果擺喺屋企嘅時候咧，我都會擺落防潮箱裏邊嘅，咁樣等佢咧唔好咁容易發毛啦。其實最緊要咧都係保養好啲佢啦，同埋咧拆完咗之後咧要砌翻係相當之難。頭先我搞好耐啊！我諗我搞咗應該有2個幾鐘啊！大家睇頭先段影片咧，應該好快啫見到，但係我係足足拆咗連冚翻啦，係2個幾鐘啊！咁我諗部機咧最後都係擺喺度收藏㗎啦。好嗱，咁啊大家咧記住啦，好好地愛錫你自己啲相機啦〜